嗨，我係維維，今日我整咗披薩，有好滿嘅配料同埋芝士。剪緊片嘅時候，個兔仔喺度打鼓。為食貓又出場啦，因為佢太鍾意食嘢啦，連自己都變成咗食物，所以佢而家係披薩貓。我鍾意混合樹脂黏土同埋少量嘅輕黏土去呈現餅皮嘅質感，染成好淡嘅土黃色。鏡頭唔知係咪蒙咗呢？拍出嚟嘅效果好似加咗濾鏡咁，係時候要清潔下佢啦。好啦，我哋將呢個黏土搓圓，中間撳扁。切一小份出嚟，紅色呢係火腿嚟嘅，你鍾意話佢係番茄都得嘅。再壓扁一啲，一片一片好薄嘅。呢一粒只係需要一丁點嘅黃色就夠㗎啦。準備用嚟整青椒。壓成薄片，放喺一個圓柱體上面定型，攞出嚟呢就會有彎彎嘅形狀。另外呢一塊我會壓兩個彎，切面會似一隻飛緊嘅雀仔，小到幾乎冇嘅紫色。整洋蔥。同樣都係壓薄片，今次壓超薄，攞落嚟呢係咁嘅。撈黑色嘅黏土，要整呢啲比芝麻仲細粒嘅橄欖，用一條幼鐵線喺中間穿窿窿。睇下佢嘅真新鮮。咁多配料，真係好肚餓啊！有同學仔問我烤色係咩顏色呢？先用土黃色加水，係好唔規則咁樣上顏色，要保留少少原色嘅。然後混合一啲紅棕色，局部上色，幻想佢啱啱喺焗爐嗰度攞出嚟。最後呢，你要加一啲啲黑色，或者直接用深啡色啦，營造燶燶地嘅效果。切面就唔使上色㗎啦，紅色加黑色去畫火腿嘅細節。青椒嘅表面有綠色，洋蔥呢就係淡嘅紫紅色，將佢哋全部切絲。修剪下啦，其實有啲唔使咁長㗎。用黃兔仔碟去裝洋蔥同埋青椒絲，用白兔仔碟裝火腿同埋橄欖。白膠漿加紅色嘅顏料，整番茄醬做佢嘅底料。先鋪第一層配料，再用番茄醬覆蓋佢哋。白膠漿加白色同埋土黃色嘅顏料，一滴一滴咁樣點上芝士，跟住呢，我哋再落多啲配料。加咗咁多配料，估計個味都唔會太差嘅。薄餅貓嚟啦！
個背脊完全係一團糟啊！加啲水融合身體各部分。用敲色去表達佢嘅花紋。配料嘅部分呢，我哋想光油；薄餅嘅部分就想啞光嘅光油。加埋表情同埋嘴角呢一塊，鍾意食披薩就讚好呢條片啦！鍾意呢份作品就訂閱我嘅頻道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！